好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咧講埋另外嗰3點咯，帶新人。咁咧第4點咧就係定期要回顧同埋反饋嘅，咁又即係定期 review 啦。咁對新人嚟講好重要嘅，因為咧等佢了解工作狀況啦，同埋等佢咧喺適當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可以俾一個適當嘅指導佢，即時咧糾正佢工作上咧嗰個改善，同埋咧係有個進步。咁第5點咧就係咧可以咧親自示範，即係我哋咧就叫 demonstrate 啦，即係將真係咧一個實證話俾佢聽，我哋點見客，或者我哋點做嘅，我哋嘅 workflow 係點咧？等佢咧知道正確嘅工作流程同埋嗰個標準，因為我哋係一個師兄啦，一個師姐或者係一個 mentor 咧，去成為佢嗰個模仿對象。咁最後啦，亦都咧要幫助新人咧完美落地啊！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係缺人手啦，所以我哋要 review 新人啦。咁但係佢好冇融入團隊咧，就成為咗我哋嘅戰鬥力喎。咁所以咧最後咧係我哋真係要令新人完全融入團隊，例如可能以團隊為榮啦，以佢嘅即係專業啦係為傲啦，亦都咧以佢嗰個自身咧我哋嘅拍檔咧為一個真係好可靠堅實嘅伙伴，咁咧先可以幫到個團隊咧再貢獻下佢自己咧都發展得好嘅會。